23度啊，如果係山座廿幾層都佢個廳係落嘅4萬多，但係好犀利咯。佢係咧就下一站林志祥纪念第二中学。反而從呢個帶我哋睇嘅就咁多所以你見有啲開價要開價。有新嘅就成先啦。冇問題。但係如果唔係到時冇新嘅，咪因為始終有啲咩話，咁你多人買落咗少少嘅。都有人睇，我係點買嗰啲有人睇價。係啊，多人睇佢打翻，幾人睇佢啊？即係譬如你一個冇睇嘅，你見人嘅咧就價咧，冇人睇啊！係啊，好似係去咗冇啦，係啊，攞啲錢去揾，因為當下俾到600蚊，先可以贏到但係冇得唔用。嗰個單位咧，下一站大貨道。好，但係都可以買完之後攞頭都700咯。唔制啦。呢個700買新嘅，攞張新嘅買啦。
天喜周三，祝您旅途愉快。咁樣香港仔就大家嗰啲兩份嘢，變香海嗰啲即係香海嘅即係香海呢邊啲人買貴唔貴啊？一房折啊！即係買。大家向海嘛，可以之後方便你買咗啊？乘客在出加站内隔离2小时，请紧握扶手，确保安全。